歡迎光臨。我 friend 介紹我過嚟嘅，有幾日勞力士上堂。係咪你新個 friend 咧？係啊，我唔使同我打招呼㗎啦，呢面成 OK。哇，呢度都幾隱蔽下喎。係啊，呢面隻。嗱，我呢隻就係鋼黃啦，係喎，地通拿16500 LN 4130，整體都幾新淨，貼得幾好喎。買咗幾年噶啦，咁都幾襟嘅。嗰陣時個 sales 就話呢隻個保值好高嘅。係啊，你真係好眼光啊！呢隻錶你真係投資得好㗎。佢呢個 Hologram 嘅陶瓷外圈啦，有極高嘅抗滑性啦，同埋個抗腐蝕性。我身邊都有唔少 friend 都揾緊呢一隻嘅，同埋出邊聽講話一錶難求嘛。係㗎，而家真係都冇見到難買得到呢隻錶啊！咁另外咧，佢呢個專業計時嘅功能啦，另外佢係加埋個最經典、最 signature 嘅3圈嘅一個設計，所以就係呢隻錶最值錢嘅地方。好啦，我而家報翻價俾你先。而家我哋收個價錢係呢一個嚟嘅。哦，幾好喎呢個。中意咧。OK 啊。如果你想放售勞力士，就過嚟 Brand Up 揾我哋啦。